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魏文清。今日嘅主題係國禮大熊貓。國禮大熊貓嘅歷史最早可以追溯至唐朝。據日本文獻《皇家年鑑》所載，唐睿宗垂拱元年，即係685年，臨朝清祭嘅太后武則天將2隻白鵯同70張白鵯皮作為國禮贈送俾日本嘅天武天皇。有大熊貓之父稱號嘅大熊貓專家胡錦速認為，白鵯就係大熊貓。到咗近代嘅1941年，中華民國第一夫人宋美齡代表中華民國國民政府，向美國聯合救濟中國難民協會贈送大熊貓一對，感謝佢哋喺二戰時對中國難民嘅救濟。宋美齡送贈嘅嗰對大熊貓幼仔喺野外捕捉得來，雄性叫潘蒂，雌性叫潘達，到美國後落戶布朗克斯動物園。但根據維基百科，潘達、潘蒂都係雌性。其實大熊貓嘅性別喺幼仔甚至亞成體時期都好難講，經常有性別誤判，長大後改變性別嘅個案。潘達、潘蒂嘅性別已經都不再重要。潘蒂喺1945年過世，年約5歲；潘達喺1951年離世，年約11歲。1946年，中華民國國民政府同意英國政府嘅請求，贈送大熊貓一隻，換取中國動物學家到英國研究院進修嘅全額獎學金名額。嗰隻贈予英國嘅大熊貓幼仔，捕捉自野外，命名為聯合，到英國後定居倫敦動物園。呢啲政治性贈送就係熊貓外交嘅前奏。聯合嘅性別有資料話係雌性，亦有話係雄性，唔緊要。聯合喺1950年過身，享年約5歲。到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後，新政府延續熊貓外交政策。從1957到1982年，前後共26年，中國贈送俾9個國家共23隻大熊貓，亦有話係24隻，一陣就講分別喺邊度。1982年後，中國唔再向外國贈送大熊貓，改以租借大熊貓嘅方式，同外國展開大熊貓繁育合作研究。好，第一對國禮大熊貓係1957年時贈予蘇聯。呢對熊貓喺北京動物園裏面選出，叫做平平、基基，當時約3歲，到埗後由莫斯科動物園接收。但冇過幾耐，莫斯科動物園一口咬定基基係雄性，要求中方換另一隻。無奈之下嘅北京動物園只好接回基基，換上安安作為雄性平平嘅配偶。其實基基真係雌性，反而安安係雄性。莫斯科動物園嘅2隻雄性熊貓平平、安安自然冇下一代，然後平平喺1961年離世，享年約7歲。基基、安安固然係2隻唔同嘅熊貓，但作為國禮，佢哋會算作係同一次贈送。中國送咗23隻大熊貓作為國禮，但前後有24隻大熊貓走出國門。雖然基基係返咗中國，但佢始終都係出咗國。1958年，專門從事動物買賣嘅奧地利商人海尼德默以2隻犀牛、3隻長頸鹿，再加河馬、斑馬各一對，從北京動物園換走大熊貓基基。呢次之後，中國政府明文禁止同外國買賣或交換大熊貓。其實海尼德默係受美方所託，因為美國當時並不承認中華人民共和國，中美冇建立外交關係，所以美國希望以民間渠道得到大熊貓。不過後來美方爽約，並冇接貨，海尼德默就帶住基基到歐洲多個動物園巡迴展出嚟賺錢，同時揾動物園接收基基。終於，英國嘅倫敦動物園買咗基基，基基總算有個家，唔使再漂泊。又過咗幾年，英國同蘇聯協商，俾基基同安安相睇。安安就係當年替換基基嘅嗰隻大熊貓安安。不過無論係基基前往莫斯科動物園成親，又或者安安到倫敦動物園做女婿，基基同安安就係唔過電，甚至仲大打出手。佢哋冇生仔女。歡喜冤家基基、安安同於1972年離世。基基享壽18歲，遺體被製作成標本，收藏喺皇家自然博物館。順帶一提，世界自然基金會標誌嘅原型就係大熊貓基基。北韓係獲贈最多國禮大熊貓嘅國家。1964至1979年，中國3次贈予北韓大熊貓，一共5隻，由朝鮮中央動物園接收。呢5隻大熊貓叫做1號、2號、00、3星同丹丹，而性別、年齡、譜系號、離世年份等嘅其他資料都唔多。
1972年2月，時任美國總統尼克森訪華，標誌住中美關係逐步正常化。第一夫人帕特尼克森到北京動物園觀看大熊貓展覽。隨後，國務院總理周恩來喺晚宴上表示將贈送美國兩隻大熊貓，雌性熊貓玲玲同雄性熊貓興興獲選，佢哋都係生於野外。玲玲年約歲半，興興年約1歲，同年4月一齊送到美國華盛頓國家動物園。美國亦回贈中國一對射牛，呢個就係熊貓外交最經典嘅一個例子。長大後繼玲玲、興興感情好好，戀愛成功，佢哋嘅首胎係1983年。玲玲數次懷孕，一共生下5隻幼仔，可惜呢啲幼仔都夭折。動物園甚至從倫敦動物園借嚟雄性大熊貓同玲玲配對，但係玲玲仲係無法誕下子嗣。順帶一提，2005年出生嘅泰山係第一隻喺華盛頓國家動物園出生並存活嘅大熊貓。玲玲喺1992年12月離世，享年約22歲。興興喺1999年11月過世，享年約28歲，遺體移送俾美國國家自然史博物館保存。第二年12月，3歲嘅大熊貓添添同2歲嘅大熊貓美香前往華盛頓國家動物園開展旅居生活。呢個時候已經係租借形式啦。添添、美香喺美國取得豐碩成果，佢哋誕下5胎，4仔存活，分別係3個兒子泰山、貝貝、小奇蹟同1個女兒寶寶。添添、美香一家6口嘅主題，我哋之前講過啦。日本係獲贈第2多國禮大熊貓嘅國家，僅次於北韓。中國3次贈予日本大熊貓，總共4隻。就喺玲玲、興興送到美國嘅同一年，即係1972年嘅9月29日，中日聯合聲明簽署，實現兩國邦交正常化。中國答應時任日本首相田中角榮嘅請求，贈送日本一對大熊貓。同年10月，雄性嘅康康年約2歲，雌性嘅蘭蘭年約3歲，前往日本東京上野動物園。蘭蘭、康康旋即喺日本大受歡迎，成為上野動物園嘅明星。可惜好景不長，1979年9月，10歲嘅蘭蘭因病離世。解剖屍體時發現佢嘅肚裏面懷住熊貓寶寶。蘭蘭、康康差少少就誕下第一隻喺中國境外圈養出生嘅大熊貓。至於第一隻喺中國境外出生嘅大熊貓究竟花落誰家，一陣間會講到。蘭蘭死後，同年12月，日本首相大平正方訪華時，請求為康康續弦。於是，日本再次獲贈一隻大熊貓。1980年1月，雌性嘅歡歡由北京動物園搬家至上野動物園，成為康康嘅繼室。然而，歡歡嫁到日本先5個月，1980年6月，康康就去咗潘達星，享年約10歲。蘭蘭同康康嘅標本保存喺多摩動物公園。1982年11月，為紀念中日兩國外交正常化10週年，中國再次贈送日本一隻大熊貓，將雄性嘅菲菲送到上野動物園同歡歡成婚。菲菲係最後一隻國禮大熊貓，而且菲菲先至係歡歡嘅真命天子。歡歡係1985至1988年產下3胎，頭胎叫做初初，又譯做秋秋，只活咗43個小時就夭折。第2年歡歡再次生育，係個女兒，譯名彤彤。彤彤終於活至成年。1988年，歡歡、菲菲為彤彤生咗個細佬，叫做悠悠。由於彤彤、悠悠係近親，佢哋唔可以再繁殖出下一代。於是1992年，為紀念中日邦交正常化20週年，悠悠同北京動物園嘅雄性熊貓玲玲交換。所以講起嚟，悠悠先至係首隻喺外國出生並回到中國嘅海歸大熊貓，比華美更早。悠悠喺北京動物園生活咗12年，2004年離世，享年16歲。玲玲生於1985年，母親係代代。玲玲係人工受精繁育出嚟，而且用咗2隻雄性熊貓流流同寶寶嘅小蝌蚪，所以玲玲有2個嫌疑爹。根據 Pandapedia，玲玲係代代同流流嘅孩子。順帶一提，1990年代中國大陸有意贈送大熊貓俾台灣，北京動物園亦揀咗玲玲、樂樂作為贈台大熊貓，不過最終未有成事。嗰個玲玲就係後嚟到咗上野動物園嘅玲玲。好，當年7歲嘅玲玲落戶上野動物園，同6歲嘅彤彤配對，但係直至2000年，彤彤、玲玲都冇繁育出下一代。
菲菲、歡歡先後於1994年同1997年過世。2000年，彤彤離世，享年14歲。彤彤同佢父親菲菲嘅標本一同展出喺國立科學博物館。彤彤過身後，玲玲成為日本唯一擁有所有權嘅大熊貓。日本同墨西哥協商，俾玲玲同墨西哥嘅雌性大熊貓配對繁殖。一陣間就會講到玲玲同墨西哥女熊們嘅感情線。2008年4月，玲玲喺上野動物園過身，享壽23歲。玲玲離世後，上野動物園就再冇熊貓。玲玲一度成為上野動物園最後嘅熊貓。直至3年後嘅2011年，上野動物園終於迎來一對新熊貓，雄性嘅比利，日本名字力力，同雌性嘅仙女，日本名字珍珍。當年都係6歲，租借到日本。力力同珍珍喺日本生活咗10幾年，生咗3胎，一仔夭折，存活嘅孩子係長女香香，同一對龍鳳胎曉曉、蕾蕾。力力、珍珍、香香先後返回中國，曉曉、蕾蕾現居上野動物園。由於片長關係，上集先講到呢度，下集繼續講其他贈與外國嘅大熊貓，仲有玲玲同墨西哥女熊嘅感情線，贈英大熊貓佳佳嘅幾任太太，以及贈得大熊貓寶寶嘅3段婚姻，馬上為大家送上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麻煩按讚、訂閱加分享，感謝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